呢度每一道菜好似都為咗呢杯啤酒而設計。響珠江新城嘅寫字樓下，居然收埋咗一間台灣菜嘅餐廳。各位牛馬落班之後，又多咗一個飲酒食飯嘅好去處啦。冇得拖，落班咧肯定係打工人最放鬆嘅時間啦。咁梗係要揾翻間又可以食又可以飲嘅餐廳啦。今日就帶大家嚟到天河啊，嚟食一間台灣嘅牛肉麵，而且入邊仲有酒飲添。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就係往呢個大廈嘅斜對面，紅色嘅招牌，大家見到嘛？響廣東呢種咁嘅急速降溫嘅天氣，落班竟然可以約到人同你食飯嘅話，嗰個一定係你嘅好兄弟。到步，台灣紅燒牛肉麵啊！睇下正唔正宗先。哇 ！Hello， 有朋友了，對，這個最帥的嘛，呢個邊個啊？好兄弟啦！一個酒吧嘅標配就係睇下有冇一間咁樣嘅 DJ 台啊！男人嘅夜晚點少一杯咁嘅啤酒啊！乾杯啊，各位粉絲們！食佢！呢個就係佢哋講嘅台灣小食甜不辣。我老闆娘話一定要趁熱食啊！佢呢個甜不辣係用佢哋嘅入邊都係大部分都係啲魚肉，好似我哋啲魚膏咁樣嘅。表面呢層皮炸得好脆，好甘香。呢個醬咧好適合用嚟送酒，鹹鹹甜甜咁樣。呢個就係佢哋嘅鹽酥雞，上邊仲有9層塔。食台灣小食點可以少得鹽酥雞啊？台灣人呢，同大陸一樣，都是要吃肉，也要吃蒜。吃肉不吃蒜，香味少一半啊！好香啊！啲炸雞炸得啱好，入邊啲肉好 juicy。呢個就係佢哋嘅大腸包小腸。個紅色部分咧係啲正常嘅肉腸嚟嘅，然之後咧白色嗰度咧好似一糯米腸一樣嘅嗰啲口感。我覺得佢哋好得意，佢哋中意配蒜片、酸菜，再加上呢個大腸包小腸。哇！呢個嘢真係咁酒神氣呢個。哇！呢度有個酒神榜喎，睇下呢位仁兄真係好犀利，飲咗20杯啊！呢碗就係佢哋嘅當歸牛肉麵。食麵之前肯定係試下人哋嘅湯底先啦。當歸個湯底咧係比普通牛肉麵嘅湯底要清。佢揀嗰啲腩位咧都係有少少帶筋嘅，所以咬落去咧好有酒感。佢話我係揀咗佢呢間店嘅一個寬麵。呢個菜呢個寬麵好吸汁啊！佢啲字嗰啲燴麵。呢度